自從忌廉哥喺尖東嘅報檔去年5月關閉咗之後，忌廉哥同忌廉嫂就返咗去主人高先生嘅屋企。好聽啲就話係養尊處優啫，實情都好 hea 㗎。雖然有時候會出席活動見下啲 fans， 但係生活都好枯燥。大家係咪都好掛住忌廉哥昔日喺度睇鋪嘅英姿呢？不過大家唔使望到頸都長啦，忌廉哥今年9月將會重出江湖，再有自己嘅鋪做店長。呢一日，忌廉哥終於同主人高先生攞咗新鋪嘅鎖匙，仲一齊去視察呢個位於油麻地彌敦道嘅一間樓上鋪。而忌廉哥似乎對新環境都好有興趣喎。話晒都係新環境啊嘛，咁我哋真係都要做，帶佢哋去睇下呢個場啊好唔好啊咁樣，俾佢熟習下。咁佢而家都坐喺度好定喺度食嘢。忌廉哥嘅新鋪除咗會有忌廉哥嘅精品同埋書法手之外，仲會係 fans 們嘅聚腳點添啊！希望啲人上到嚟咧，唔係就淨係買嘢咯，或者有個地方可以 hea 下。呢一度咧就會，我哋希望咧就喺呢個位度咧整一個3D 嘅愛嚟俾人影相嘅。咁忌廉哥如果我唔喺度嘅時候咧，你都會見到阿忌廉咧啲相喺度啦。咁你哋嚟到嘅時候咧都會打下卡啊咁樣。呢個係櫃面，到時呢個櫃面咧就會整到好靚仔啊。咁啊忌廉而家就坐咗喺櫃面呢個位啦，喺度食緊嘢，做佢最為食嘅動作。另外，忌廉哥將來喺新鋪仲會有自己嘅房。咁我會整個房咧，就俾佢哋喺入邊㗎。咁佢哋中意就走下出嚟，中意入翻嚟都係要自由嘅。新店預期9月開張，各位朋友記得到時去探忌廉哥啦。毛城城 Mo City 一站式寵物資訊平台，有齊全港各區獸醫診所、寵物店同美容店嘅名單，仲可以揾到養得寵物嘅樓盤，記得上毛城城 Mo City 啦。